啊，前先係咪你啦？佢揾3公寸。哦，我影相。係你做好地以確認你啲身份開始有圓圈嗰個版面出嚟嘅。Kitty 俾你填。嗱，如果依家開始跑嘅時候咧，咁喺呢個版面度撳開始咧，咁就會出現咗個地圖出嚟嘅。有起步早啲，有起步慢啲。如果見到，張鞋啊！凍唔凍啊 ？OK 啊！食咗早餐未啊？我哋都未。慈善街跑主辦新城支持台，全力推動 EXA 安城大溫嘅慈善街跑繼續開始，有請大會司儀支持麥麗芝同打維佢。俾掌聲大家先啦！早餐同麥麗食咗未啦？熱身運動嘅準備先。而家先做緊咩？不過見到你頭先到關內做咗啦咩？你有聲嘅。做咗未？你都知今日嚟做咩㗎嘛？OK， 嗱咁啊，首先咧要多謝就係新年招牌主辦啦 ，EXA 安盛全贊助今次嘅女朋友波波喎。我哋希望大家一齊教你個手紅喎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第一次，我哋呢間咧就有我哋嘅專業講手啦，要全大家一齊。見到我哋就好緊要嘅，咁由呢一度嚟開始就開始起跑。咁當然途中咧仲有一個中間嘅主界站俾大家喺呢度飲下水啊、補充啊、唞一唞氣咁樣嘅。但係喺終點咧就喺基督教冷湖，咁大家如果呢間跑失咗唔緊要嘅，大家身上面都有一個啦，呢一個嘅字嘅跑手牌喺度啦，報告牌啦，你見到大家咧。呢一層輔助大家就好啲。係啦，如果途中間碰到一啲燈頭啊，或者有啲道路嘅維修工作，跟住咧，大家可以跑嘅時候咧，就將呢啲就點做就將其中有常嘅跑步經驗，今日全部嚟親嗰啲咧都係跑步扶手嚟嘅，唔係講係啊，我唔打佢睇。做咗早餐啊！做醫生啊！做咗少少。加油啊！你哋要跑得快過我。跑得快過佢啊！記得。好難跑唔得快過你喎！你講到咁嘅時候，個個都做晒熱身，食晒早餐。做晒熱身㗎，食到好飽啊！食飽啲好。嗱，佢話打完邊度就千祈唔好嚟跑住。呢個三位會攞住吉他跑嘅，因為你平時都喺街嗰度生活啊，都跑開吉他，一定都要拎住跑嘅。OK， 今日負重少咗，跑快啲喎。係啦，同埋陣間咧就有人都會同大家唱下歌、玩下吉他咁啊！我哋成班都會有啲歌聲咧，希望可以送俾陣間嘅小朋友啦，同埋喺終點嘅時候送俾大家嘅。好啦 ，Phil， 阿 Phil 係咪跑高？大仔都係嘅。我哋全部一齊啦。嗱，咁啊，佢哋四圍一體應該 ready 㗎啦。好，咁啊，就阿 Fred 點先打下氣先，幫我哋。大家加油啊！今日涼涼地應該好舒服嘅。講一句説話你咁啊，應該跑嘅時候，我驚應該係圍住幫佢抹汗啊！唔好搞佢住，俾佢專心跑，跑完之後先算，好唔好先？嗱，咁啊各位準備好嘅時候咧，我都希望大家咧可以準備定你哋嘅手機嘅。嗱，因為咧我哋有一個手機 app EXA 安盛嘅 I Run for Love 呢。而家係嚟個大合照先啦，好唔好？參賽者同埋啲歌手們一齊嚟張好溫暖嘅大合照啊！梗係。好啦，仲有等陣。我仲有朋友啊，嗱，有啲嗱呢個成日都不嬲跑開，知道發生咩事嘅。好嗱，各位孭咗呢個背囊之後咧，我哋先影一張升級跑手合照先，好唔好？我哋先影一張升級跑手嘅合照。哇！我直情係勁過上朗台㗎，頭先阿上朗台喺度做緊熱身，講嘢都做熱身。我而家跳埋先，我哋企咗喺呢度 back drop 度一齊影一張先。好啊，升級跑手嚇，我哋喺呢個 banner 面前後啲跟後少少先啊，各位嘅升級歌手們啊，跑手。男仔前面啦，梗係。我哋可以左啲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亦都有請我哋嘅 EXA 安盛事務推廣品牌及客戶管理主管 Annie。Hello， 早晨。好，我哋係咪
再陽光，等行啲啊，等行啲，拉直佢啊，拉直佢，好，係咯，個頭仲要咪喺下邊。吉個頭出嚟喎。